今集我同 Anson 會同大家開箱我哋住過最貴嘅溫泉旅館，就喺有馬溫泉嘅奧茲世度啦。究竟呢一個被譽為日本三大名湯之一、有1000年歷史嘅有馬溫泉區有咩好玩呢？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去食大排長龍嘅苦飯名店啦！哇，個脂肪超香，搭埋纜車去山頂睇風景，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再返溫泉旅館嘆世界，就係呢個啦！想知我哋呢2日1夜玩得有幾咁爽嘅話呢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我哋嘅鐘仔，然之後我哋就一齊出發啦！今集仲有好多出肉鏡頭添，豬腩肉就有你份啦！早晨，今日係大阪之旅嘅 Day 5，我哋今日係去有馬溫泉。等啦，我哋就諗住嚟酒店咧食咗個自助早餐先至去搭巴士嘅。因為我哋咧去有馬溫泉，今晚會住一晚一個，我哋應該係咪住過最貴嘅溫泉酒店啊？但係好靚嘅。咁我哋喺嗰度 stay 一晚之後咧，之後再翻嚟大阪市區都係住翻呢間酒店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一陣 check out 就會將啲行李掉晒喺度，跟住就即刻去搭巴士㗎啦。而家唔趕住啦，我哋得翻20分鐘，早餐時段就即刻攞嘢食先。我哋啱啱就喺酒店 check out 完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喺酒店嘅2樓啦，出發去阪急嘅高速巴士站嘅。咁佢就喺阪急三番街嗰個高速巴士站啦。咁我哋呢一程阪急高速巴士咧，其實就係1400yen就可以去到有馬溫泉㗎啦，即係為到港紙60-70蚊左右啦，所以其實都幾抵嘅。咁啊車程咧就係1個鐘頭嘅啫，酒店咧就已經同我聯絡好晒，咁佢就會嚟 pick up 我哋啦。酒店2樓咧連住個天橋咧真係好方便嘅。咁呢一度咧喺個天橋度其實已經 link 好晒所有大嘅商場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向住見面到個摩天輪啊 Head 5嗰個位置啦。咁一路行過去嗰邊，我哋就唔使過馬路嘅，就喺阪急一落去就會見到阪急三番街嗰個商場㗎啦。就跟住指示出翻去，就會有一個的士站同埋一個巴士站嘅。大家嚟到呢一度咧，就行右手邊呢條樓梯落去，就會去到阪急百貨同埋阪急三番街㗎啦。咁阪急三番街咧就係轉左手邊，咁轉過嚟左手邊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個指示牌咧，指住的士啦、高速巴士啦同埋阪急電車喺邊嘅。我哋就轉過嚟。大家咧會見到呢一間咧紀伊國屋書店，咁咧喺左手邊繼續向前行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大家會見到的士站啦，對面咧就係呢一個地藏橫丁嘅。我如果要去高速巴士站咧，就要過嚟呢一個地藏橫丁，然之後再過對面，過到嚟之後嘅右手邊咧就已經係我哋嘅巴士站啦。前面呢個就係啦。阪急高速巴士站，咁我哋咧今日咧就會搭10點50分有馬溫泉，係1號車。好彩我哋預約咗咋，已經冇晒位啦。いただきました。座席周りや荷物棚、座席前のポケット。我哋搭咗1個鐘頭車程就嚟到有馬溫泉啦。啱啱你一落車咧，個司機咧，我哋酒店個司機就認得我哋啦，佢就幫我哋攞咗個行李翻酒店先。咁好神奇，點解佢會認得我哋咧？唔知喎，我一落車佢就 Chris 咁樣，佢知嗰個就認我係 Chris。跟住佢就幫我哋將個行李咧放翻酒店先，因為咧係未 check in 得住嘅。咁我哋咧就喺呢個 area 咧玩一陣先，玩到3點先啦。係啦，玩到3點，跟住再叫佢過嚟接我哋。係咁，我哋可能去揾間嘢食啦。但係今日咧，因為好似係日本嘅公眾假期啊，成人日啊，所以都比較多人呢區。係啊，好多都係本地嘅日本遊客咯。好，我哋睇下咩食先啦，睇住先啦。我哋而家咧去前面咧紅色呢一條玲玲橋度影下寫真先。佢唔係叫玲玲橋咩？呢個女人叫玲玲嘅好似。係咩？呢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去排隊食嗰間好出名嘅日式餐廳啦。呢條橋好似好多年歷史㗎啦，1000幾年。下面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好似韓國首爾嗰個咩村啊？係咯，咩村啊？好太多年冇去咗，唔記得咗啦。但係好出名嗰個勁似咯，下面咩溪啊？定係咩溪啊？係啊。Hello，玲玲。其實應該係呢一度影翻過嚟靚啲喎，即係企喺呢一度，跟住影過嚟條橋呢度。係，我試下。好啦，我而家派攝影師影寫真，幫我影寫真。今日天氣超好喎，好靚喎。
而家咧，我哋揾咗另一個位咧，影呢條橋會靚啲嘅。跟住咧落咗去啱啱嗰個好似有條河溪咁樣，有溪水嗰個位咧，又撞到兩個觀眾啊，超開心啊！佢哋係嚟日本旅居嘅觀眾，都係嚟油馬玩2日嘅，所以勁感動啊！仲要話一嚟就同我講話恭喜我哋啦，跟住又睇晒我哋結婚條片咯，所以超開心啊！好啦，而家到我影翻 Anson 嘅寫真先。我哋啱啱咧就喺紅色呢一個玲玲橋咧落咗嚟啦，咁然之後咧呢一個咧就係油麻嘅親水公園。其實咧呢度已經改建咗好多次噶啦，大家見到咧呢度咪有個好似葫蘆形狀嘅，以前咧係真係有泉水咁樣噶。不過咧就望上咧就以前覺得係好污糟咁樣咯。咁但係咧佢而家係改建咗之後咧就 modern 咗啦，但我覺得太似首爾嗰個清溪川啊。我哋就上翻去，我想穩定咧。聽日我哋去Outlet搭嗰架巴士，個巴士站喺邊？咁我預演咗一次，我知道點樣行咧。聽日就唔使咁慌啦。咁喺玩具博物館對面咧，大家就會見到呢個好出名嘅金枝湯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嚟有馬溫泉唔想過夜嘅，淨係想即日來回浸一浸嘅話咧，都可以嚟呢一度好出名嘅金枝湯。再行上少少咧，就嚟到呢一間食苦飯嘅，要排隊啊！佢呢個限定已經賣晒啦，但係咧我會想食呢個和牛啦。哇！但係原來都幾多人喎，唔緊要啦，我哋有時間排下。我哋而家趁排緊隊冇嘢做，呢位先生究竟做緊咩呢？覆緊 YouTube 嘅 comment， 努力爭取時間，因為我哋積咗好多未覆。好啦，呢個真。中にお入りください。お待たせしました。お料理選んでいただいていいですか？我哋啱啱排咗半個鐘度啦，而家入到嚟都要繼續排嘅。跟住我哋就點咗餐先，嗌咗一個牛肉飯同埋嗌咗一個海鮮。奇怪，你去廁所啦！你阻住我要影啊！呢間餐廳咧曾經攞過米芝蓮推薦嘅，不過係2016年啦，成8年前啦，唔知仲作唔作準。啊 ，thank you。坐到腳軟。原來入嚟係即係唔係正常凳咯，係和室嗰啲咧盤座坐嘅。呢啲要坐到腳痹。如果啲老人家有腳痛嗰啲就唔建議你啦。我哋等咗幾耐啊？等咗大概我哋1點鐘開始等，而家就1點8，等咗8個字咯。等咗8個字，都 OK 嘅。應該係我哋今轉旅行等得最耐嘅一間餐廳咯，排隊排得最耐嘅餐廳咯。希望唔會失望。我哋咧仲嗌咗呢一個蒸牛再加雜菜，咁咧佢真係好似一個點心嘅蒸籠咁樣上㗎，好期待啊！佢話咧要等5分鐘咧就食得㗎啦。大家睇下我呢個苦飯，你睇個八爪魚幾大，仲有三文魚同埋有鯛魚啦。佢呢個咧就係 Anson 嗌嘅蒸牛肉再加蒸雜菜，超豐富。我決定食咗 Anson 嘅牛肉先。哇！佢啱啱咧蒸5分鐘，佢真係嚟到就打開啦，跟住咧。係真係你見到咧，好靚嗰啲脂肪嗰啲色澤咧，真係好似啱啱好咁樣。哇！好好食啊！喺冇任何調味料嘅情況下咧，佢呢個牛係淡淡牛肉香，個脂肪超香。我好食過大阪嗰間壽喜燒添啊！大阪嗰間壽喜燒，尋日嗰個。呢個應該係神戶牛嚟㗎。咁我而家咧就將我個海鮮飯咧
攪爛咗佢，然之後撈埋佢，咁佢就話一定要咁樣食嘅。試下先。我而家諗翻起咧，我哋結婚前減肥咧，電飯煲蒸飯、三文魚飯咁樣。好香雜菜嘅味道。係牛磅味，好香牛磅味，中意。反而海鮮嘅味道咧，唔係話好突出，好食嘅呢個飯，熱辣辣。冬天而家咁凍，0至5度咁樣咧，入嚟食咧好舒服。同埋我記得佢啲海鮮咧係全部係淡路島嗰啲海鮮。我而家要動高一隻腳咧，勁似韓劇《大長今》裏面嗰啲阿朱嘛，上宮嘅咩阿尊媽啊！我係有松宮吹上宮啲 friend。我哋食完呢個有馬溫泉咧最出名嗰間苦飯啦，我哋又嚟呢個比分環節，10分滿分，1、2、3，8分，次次都冇夾過㗎，講真，真係冇夾過嘅。我覺得扣分位係咩啊？你講咗啲好話先啦。講啲好話先。我覺得個牛肉係最好味嘅，即係咁多樣嘢 over 我嚟講，因為可能佢真係用咗神戶牛啦，同埋佢係蒸牛肉係比較日本係少啲係咪啊？少啲食到咯，通常一係煎，一係就係汁燒，我覺得係好食嘅個牛。但係因為我覺得，因為佢神戶牛本身已經係好靚同埋好有味啦，所以其實你就咁蒸，你唔點任何嘢咧，都已經好好食咯。我覺得我個海鮮飯咧就比較失色啲嘅，所以嗰2分我就扣咗喺嗰度。因為我覺得，因為佢即使係有三文魚，佢有鯛魚，好大條八爪魚嚟㗎嘛。咁你撈埋咗之後咧，其實係冇嗰個牛磅味同埋啲雜菜味咧，其實係仲勁過啲海鮮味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太多菜啊。係啊，菜係好嘅，但係真係多到咧嗰個味道，其實你食唔到海鮮嘅鮮味咯。即係呢一個係我覺得唯一失望嘅位。但係我覺得嚟到有馬溫泉都可以嚟試食嘅，因為超抵食。我想講我嗰個海鮮套餐啦，佢有6格嗰個前菜啦，有頭碗蒸啦，有麵豉湯啦，有茶飲啦，跟住再加個苦飯咧，其實只係3000円咯，即係大約係150蚊港紙，係啦。你嗰個蒸牛肉都係4000蚊嘅，即係200蚊。但係呢個就係收 cash。係啦，淨係收 cash 嘅啫，大家要記得啦。不過如果我覺得如果條隊真係好長嘅話咧，我就唔係好建議即係等咁耐。係咯，即係如果要等超過半個鐘，我就未必會真係再諗下食咯，三思下。因為其實我有另一個次選嘅，就係要行上多少少嗰間鰻魚飯。如果啲觀眾見到好長龍嘅話，就試下間鰻魚飯，再話俾我聽好唔好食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見到咧喺正呢個苦飯，我而家同大家去先。喺正呢個苦飯對面咧，就有呢一間有馬咖啡培煎所。咁呢啲嚟到咁特別，梗係要去試埋啦。佢仲有個雪糕添，好似好靚喎。咁凍唔好食雪糕啦。冇所謂啦。到咗啦，我哋食完飯即刻又食甜品。但其實明明咧食完飯係超飽，但係見到咧個胃又好想繼續食。呢一個咖啡培煎所嘅雪糕。佢係淡淡嘅咖啡香味咧滲出嚟㗎，佢唔係啲好濃好苦嘅咖啡，但係佢係牛奶咖啡變咗做一個雪糕咯，但係又係最高評價，甜 ，I like it。飲完咖啡食完雪糕咧，我哋就差唔多要返酒店啦，而家就3點鐘。係啦，去返個 meeting point 等師傅嚟接我哋。咁我哋今次咧呢間酒店咧就叫做奧之世道啊。咁其實好多人咧，我見到嚟有馬溫泉咧，通常就 book 月光閣，咁就會比較出名啲啦。不過我就覺得佢好似有啲舊，有啲殘，同埋已經好多人介紹過啦。咁我哋今次就想 book 一間咧比較可能叫做裝修新少少啦，靚啲啦。同埋佢最特別係佢嘅嘢食，佢嘅嘢食先係呢一間溫泉旅館嘅特點。所以今晚大家要期待一下，好得意啊個 dinner。Hello, thank you so much. Hello, thank you. Mạo單啊！我哋間房咧。今晚先去一個。好
期待啊！特登 book 呢間牡丹房咧，因為我哋睇晒佢所有房裡面嘅相咧，牡丹應該係我哋最想要嘅室內設計嘅感覺嚟㗎。間房好靚啊！好靚啊！但係我哋而家保持啲神秘感，轉頭翻嚟先同大家開箱。因為我哋而家咧要趁佢未天黑咧，我哋呢間酒店咧隔離咧就已經係有埋嘅纜車，所以我哋就決定咧做埋呢個遊客嘅行動咧，搭埋呢個纜車上去睇下個風景先。Go go！好好啊！呢間酒店咧，全部出入咧都會有免費 shuttle 去接送嘅。咁雖然咧呢一度酒店係行到過去嗰個纜車啦，但係咧都我諗要行10分鐘左右啊。咁所以呢度咧都包埋車嘅。佢嗰啲咧係私家車嚟嘅，即係佢唔係嗰啲 van 仔咧，所以你幾時要咧同櫃台講聲咧，佢就會安排俾你嘅咧。咁咧啱啱師傅咧就車到我哋嚟呢度啦。呢度咧就係有馬溫泉。應該係療癒之心，就喺上面嘅。咁但係咧，大家見到咧呢一度咧就係嗰個纜車站啦，就係呢度啦，有馬溫泉站。呢個咧就係佢嗰個6格有馬 ropeway。唔知我哋會唔會包車咧？因為冇人排隊，得我哋2個咋。呢個纜車咧，令我哋諗起嗰陣時喺瑞士咧，又係搭呢啲纜車啦。跟原來佢真係瑞士做嘅喎，呢個纜車。少女風嗰個，同埋佢呢個係新型號咯，幾年前先開始用呢隻。好靚啊！因為咧太陽咧而家係準備落山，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？金黃色嘅晨光好靚啊！啱啱個哥哥咧特登叫我哋咧望翻轉頭呢一邊個景咧係最靚噶。佢配埋啲音樂咧，好襯啊！成件事好似去咗嗰啲咩天氣之子嗰啲 feel。係啊！哇！真係好靚啊，越高越靚啊！係好多山脈啦，仲要今日個天係勁靚咯，有啲雲層。好好啊，因為咧哥哥係會每一到一個 point 或者有某一個景特別要介紹嘅咧，佢都會停一停講一講嘅，我覺得好好。即係佢可以控制住。係啊，佢控制住架纜車。跟住啱啱隔離嗰個纜車經過嘅時候，我哋一齊揮手。好有日本嘅 style， 係啊，好壯觀啊！我想講，係全部都係山，你睇下嗰度，我覺得好好啊！佢配埋呢啲咧，好日本電影好有詩意嘅音樂咧，變咗成個體驗咧係好似真係喺宮崎駿裏面嗰啲動畫，你會見到嗰啲景咁樣咯，好舒服啊！成個體驗都。我冇諗過咧個纜車搭咁耐咯。係啊，12分鐘喎，其實係幾抵搭嘅。係啊，佢啱啱就話嚇咁貴嘅，其實你計翻港紙係100蚊都唔使啦，來回我覺得好抵啊！啱啱影啲相咧，好似去咗瑞士咁，有一個錯覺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好多積雪喎個地下，可能今朝落完雪。睇下個地下有雪㗎，我哋而家咧應該就會行去呢一個自然體感觀景台，咁就行3分鐘啫。哇，好跣啊！好跣係咪啊？好跣我仲要着住有踭嘅鞋，勁跣啊！呢個 Anson 唔敢行過嚟，佢驚仆街。你睇下我，佢驚跣親。小跣，喂，小心啊！你行啦，你做乜跣啊？唔係啊，佢真係你行啦，做咩啊你？你唔嚇你影住啊！係啊！好跣啊！哇，好癲啊！我唔知道大家見唔見到啊！哇，我哋竟然上咗嚟咁高嘅咩？哇，好靚啊！哇，成個大阪嚟㗎係咪啊？哇！
跟住咧，我哋啱啱搭纜車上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另外一 group 遊客嘅，咁佢哋咧都識講廣東話嘅，咁佢哋咧就幾慌張嘅，因為佢哋就好想睇埋個夜景啦，先至搭翻纜車落去。咁但係咧今日嘅纜車咧就係最後一班係5點10分啊，所以咧佢哋就好惆悵究竟睇唔睇埋個夜景咯。咁但係我哋就應該一陣4點50分咧就會落翻去㗎啦。本身真係冇諗過留咁耐㗎，但係越望咧越唔捨得走啊！首先嗰度有個好靚嘅月亮啦。佢呢一嚿雲咧超靚啊，但係咧我放唔到大，但係呢嚿雲佢好似個紙殼咁樣噶，跟住我哋啱啱仲喺度扮吹嚿雲出嚟咯，勁啱嗰個位。話風一轉咧，我哋翻到嚟酒店換好呢個浴衣，同大家開箱呢間房啦。我哋呢間叫做牡丹房。出嚟見我 Hello， 究竟呢一間每人4000幾蚊，一晚要9000蚊嘅牡丹房係點樣嘅咧？歡迎入嚟睇下。咁入到嚟咧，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廁所嚟嘅，咁就好簡單，有個馬桶啦，有個洗手盆啦。咁但係咧，戲肉咧就喺呢一度啦。歡迎嚟到我哋呢一間房啊！好大啦，同埋係我好中意佢又 modern 啦，但係又好和式嘅設計啊！大家係咪覺得好奇怪咧？點解我哋一對新婚夫婦會係有2張床嘅咧？因為咧呢個房型咧就真係得2張床嘅選擇嘅啫。咁我哋就冇特別 request 話要 double bed 嘅。咁我睇下今晚會唔會搬咗張床頭櫃，我哋拍埋佢啦，或者分開瞓都冇所謂㗎。咁然之後你要拗背脊啊！咁然之後咧，係啦，張床其實就好彈嘅，真係好彈喎！你睇下，超彈喎！今晚應該好舒服喎。過到嚟咧，呢度咧就我哋啱啱換浴衣嘅地方啦，就係一個衣櫃啦。佢啱啱咧入邊有好多套浴衣，我哋都研究咗一輪。係啊，呢個應該就係呢一套咧，應該係着去浸温泉嘅。係。咁一陣我哋去食飯嘅時候咧，就係着呢一套啦。佢另外有一套係毛巾質地嘅。毛巾質地嗰個係貨你沖喺房度沖完涼攬住嘅啫。佢叫我哋千祈唔好着出去，着住浴袍走出街。咁呢一度咧就有個電視機啦。咁雖然我就覺得應該有啲難睇到嘅，因為個電視機向住呢一邊啦，但我哋就冇凳挨住咯，就係瞓喺張床度睇咯。咁然之後咧就過到嚟呢個我哋嘅客廳。哇！呢一度先至係重點，好嘛？成個 area 我哋其實望住出面嘅枯枝，因為而家係冬天。如果唔係秋天嘅話，真係全部都係紅葉咧，係好似一幅畫咁樣嘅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呢一個景我都覺得好有寂靜嘅美嘅。咁呢一度咧後面咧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設計嘅，就係有得拉開㗎，好似個奶黃包啊！哇！即係瞓醒就會可以望到呢個景色啦。係啦，呢個景色而家睇唔到啊！其實咧呢一間房咧唔算係最貴，呢一個酒店係有更加貴嘅套房嘅，但係我哋就覺得咧呢一個好似屏風咁樣嘅設計咧好和式啊，好日本風情畫，所以咧我哋就決定 book 呢一個牡丹房啦。呢個房型咧得呢一間嘅啫，咁我哋咧就兜一個圈翻去門口先，噔噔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呢度咧有4支水啦。呢一個咧係免費嘅，咁就係呢一度有馬溫泉嘅一個布甸啦，佢就俾我哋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下面咧呢一個葫蘆形狀咧係有啲朱古力同埋有啲糖嘅，都係免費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覺得好開心嘅係咧，噔噔打開咗，裡面有包士多啤梨，有5罐啤酒，波子汽水定係有馬溫泉嘅汽水啊？呢啲飲品咧，全部都係免費嘅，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基本上係唔需要特別買嘢飲入嚟呢間房。我哋今晚嘅零食啊同埋飲就已經搞掂晒啦。哇！我呢啲咧真係想師奶上身喎，呢啲茶包咁靚嘅，我應該今晚唔飲咧，我都大包去沖嚟飲啊！真係師奶上身。做手信啊！係啊，然後 cut 咗呢 part，啲人就要我哋買。
好。咁咧，我哋啱啱嗰個廳咧，咪望住嗰個景嘅。其實我哋都可以出去嗰個露台度 chill 下嘅，因為真係好凍啊！而家係5度都冇啊，應該係1-2度左右嘅啫。哇！好凍啊！哇！但係坐喺度影相都抵啊！話俾你知，哇！我諗秋天真係冇而家咁凍嘅話，係一個人生好寫意必做嘅事咯。喺度嘆杯綠茶。喺度嘆杯熱嘅綠茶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去介紹呢間房最貴嘅地方啦。呢一間房咁貴，除咗係呢度咁靚嘅裝修之外咧，就係我哋有私人風呂嘅。誒，熄燈嘅，佢係感應嘅。就係呢度啦，咁咧又係好好啦，佢有2個洗手盤啦，即係我同 Anson 又唔使爭廁所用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喺浸溫泉之前咧，梗係要沖乾淨個身啦。咁就喺度咧可以坐低喺度沖熱水涼啦，沖熱晒、沖乾淨個人咧，我哋就可以出去浸呢度飲下溫泉最出名嘅金湯啦。就係呢個啦。其實呢個私人風呂咧，我覺得係比我哋之前 book 過嘅私人風呂咧要大喎，望落去係好夠浸咯，2個人都應該 OK 喎呢一個。我諗呢個浸到最多浸到4個人。得唔得啊？4個人？得，咁大個。啲腳全部打晒交叉喎會。係啊，差咗少少。2個啦 OK。2個一定夠。同埋咧 ，Anson 咧最中意呢一間酒店咧，係因為呢度周圍咧都係一個標誌嘅，就係咩？就係葫蘆啊！係啊，你睇下，佢喺個葫蘆度咧出緊水㗎，可以幫我哋咧吸走晒啲所有病氣啊！葫蘆係化病嘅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呢度咧，大家覺唔覺得咧好開揚咧？因為出面咧，其實咧你咁樣喺呢度咧浸溫泉啦，你通常唔着衫㗎啦嘛浸溫泉，但係咁樣咧就會喺下邊就對住個停車場喎。其實係人人都見到你㗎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好貼心地咧，準備咗呢一個屏風嘅。咁如果你真係浸浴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將個屏風打開咧，放喺度就得啦。防止啲痴漢偷睇我哋啊！邊個會偷睇我哋咧？哦，都遮到嘅，啱啱好咯。OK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2樓嘅花鳥風月咧，去食我嘅 dinner 啦。啱啱你已經入咗去1次嘅啦，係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唔記得個餐廳名咧，所以再入得嚟1次。咁咧，我哋就係34號房。佢已經 ready 啦。係，一入到嚟咧，已經有好靚嘅前菜咯噃。哇！呢度有射燈影咧，佢唔靚喎，逼我同佢調位嘅。梗係啦，我靚就得㗎啦。佢嘅人力車㗎。係啊，好搞笑喎！呢個應該係今日嘅 menu 嚟嘅。我哋啱啱搭嗰個纜車啊！咁個前菜咧，師傅咧就好盡力咁樣咧解釋俾我哋聽，究竟每一樣嘢係咩嚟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最有意思咧，其實真係佢呢個青蛙，因為咧喺日文嚟講咧，青蛙係叫 kaeru， 咁咧就係解做回翻去 come back 嘅意思。咁咧佢就希望咧，我哋可以食呢個前菜咧，都可以有一個好美好嘅 journey 咁樣翻去屋企咁樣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好有意境嘅。佢仲有咧一條蛇添啊，好搞笑啊，係白蘿蔔嚟㗎。而家咧，師傅咧即場咧整呢個壽司，咁個帶子咧同埋個蝦咧係已經烤熟咗嘅，望落去個樣。但佢個飯望落去咧係深色嘅喎。我想講咧，我哋食過咁多餐1博2食咧，呢一間咧係最有儀式感，同埋個排場係最豪華咯。即係每一樣嘢佢都會有故事啦，同埋會有啲小驚喜。我覺得即使嗰樣嘢啱唔啱自己口味都好咧，佢呢份心思咧，我真係要為佢鼓掌，超好。啱啱咧佢就即場咧整咗呢一個手握壽司嘅，係我中意食嘅燒帶子。
哇！佢個 wasabi 好勁啊！係太勁啦。超勁啊！個 wasabi。佢問我哋 wasabi O 唔 OK，總之我哋講唔 OK 啊。突然之間，今晚嘅主角就到咗啦。specialty name Proud Skip. Sukiyaki 到咗啦，就係啱啱咧好大個棉花糖嗰個壽喜燒鍋啊！我最期待就係食呢一個鍋啦。咁點解咧？咁咧好好喎，佢有咧英文介紹咧，就係點解佢哋會做咗一個棉花糖嘅壽喜燒鍋嘅。咁因為咧，原來嗰個故事咧背景就係喺好多年前咧，有一個將軍咧，佢就帶咗一個後生嘅和尚一齊嚟到有馬溫泉呢一個地區啦。咁咧就係去避難定唔知點樣嘅，咁但係咧呢一個和尚咧竟然想食肉喎，咁但係咧佢就好驚俾個將軍發現啦，因為個將軍就覺得你係和尚就唔應該食肉嘅，咁但係咧個和尚就好想食肉啦，咁咧佢就將啲肉咧收埋喺啲棉花下面，咁就靜雞自己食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由呢一個故事咧引發到主廚咧有呢一個 idea， 就係將棉花糖好似一嚿雲咁樣啦，就冚住啲肉，咁咧就煮埋一嚿，咁因為咧多數咧 Sukiyaki 咧就係用砂糖或者係用好甜嘅 sauce 噶嘛，咁咧佢就用棉花糖取代平時嘅糖啦，咁再淋 Sukiyaki 汁嘅，咁然之後咧煮完之後咧就變咗咁啦。咁另外咧好特別嘅就係、通常咧我哋食壽喜燒咧咪係點生雞蛋嘅，咁就唔係喎。咁咧佢哋就將蛋白同埋蛋黃咧分開，咁佢就話咧要用係好黃色嘅蛋黃，咁就咧自己咧打咗呢一個一劈劈嘅 sauce， 咁然之後咧佢就話咧食嘅時候咧就淋喺個肉上面包埋一齊食嘅，咁就取代呢個生雞蛋。好食，佢咪煮咁耐一路滾住咧會鞋口啦，但佢冇，真係食到糖嗰種甜味，你食到糖嗰種甜味，但係你又有牛嗰個肉香味咯。哇！佢而家喺即場整雪糕喎，哇！好笑，因為咧呢個甜品喺個 menu 度咧就叫做心之笑嘅魔法啊，所以我哋都喺度諗緊，一定係有啲花神嘅，但係佢即場咧用呢個番薯去做雪糕。好特別喎呢個味。似啲甜薯咁嘅味咯，跟住佢加埋上面嗰啲脆卜卜，好好食。同埋咧，啲脆卜卜係彩色㗎，成碟嘢咧好靚啦。跟住我啱啱食落去第一啖咧，我覺得係你仲食到有番薯嗰個質地啊！我以為番薯一定好漏啦，再加奶，但係唔係喎，呢個反而係我覺得好清新。咁嚟到一樓咧，其實喺 reception 對面就已經係大浴場嚟㗎啦。咁大浴場咧係開到凌晨12點嘅，所以其實如果你11點想浸嘅話咧都 OK 嘅。咁咧就上嚟呢一度先，因為咧呢個係一個 public area 嚟嘅。呢度咧係有得直接斟茶飲㗎喎。我記得佢話個雪櫃裡面咧係有得任食雪條㗎。係啊，朱古力味啦，所以咧呢一個應該係波子汽水味都有喎。下面咧哈根達斯咧都可以任意攞添喎。呢個係咩味啊 ？Cookies and cream。feel 到佢咧每一個擺設咧都有花個心思嘅。你睇下佢連盞燈咧都係葫蘆嚟㗎，葫蘆型嘅燈啦。好凍，我哋住咧就咁着住浴衣咁樣行出嚟，超凍啊！粥湯喺邊啊？粥湯呢度，噔噔。就係呢度啦，但係咧佢做到咧好似一個卡位咁樣啊，仲有台咧可以放嘢。我哋浸下先，哇，好得意啊！有個烏龜嘅陶瓷啊，誒係個烏龜，個龜頭出水喎，咁嘔心嘅，係個烏龜嘔緊水啊嚇！大家唔好諗核突嘢。我而家咧凍冰冰。但係咧就浸緊佢嘅足浴啊，好得意啊！因為咧佢嗰個池嗰個底咧係有啲石春咧，好似做緊個腳底按摩咁樣㗎。啱啱嗰餐飯有咩評價？我嘅評價就係好精緻咯，所有嘢都應該都係我食過最講究同埋最多花巧嘢嘅懷石料理咯。算唔算懷石料理啊？呢啲
我哋唔識分。係我哋唔識分啊，但係佢係好多道餸，開頭嗰啲全部都係細細粒鼻屎咁樣，好精緻，係啦超精緻，好精緻嘅。佢每一樣餸咧，佢即係你會睇得出咧師傅嗰啲刀工啊，佢哋嘅心思啊，同埋佢哋嗰個創意咯。我覺得係佢竟然可以將咁傳統嘅日式料理啦，然之後用一個好創新嘅方法去呈現喺你眼前咯，即係佢唔係喺廚房整完就咁上碟就算咯，佢係真係喺你面前好似變魔法咁樣變出嚟咯。味道咧我就覺得未至於去到100分嘅，即係未去到哇一聲咁樣嘅，但係你係會見到視覺上係哇一聲咯，反而係啦，我覺得味道上係你 expect 到嘅咯，即係你唔會話好有驚喜，但係好食嘅，即係度度都中上水平，但未去到超級好食咁樣咯。我覺得如果喺日本你去食一餐呢啲咁嘅料理啦，至少我諗都2000蚊港幣一個人頭啦。所以其實我哋諗翻起，其實我哋今次呢個 package 都唔係話天價咁貴咯，即係可能有一半可能都係去咗食嗰度咯。係啊，仲有聽日個早餐咧，可能都係好多花巧嘢咧。係啊，期待聽日嘅早餐。係啦，咁而家我哋浸完腳咧就上去浸自己嘅私人風嚟啦。我哋食完飯咧，臨瞓之前咧，再浸多一次呢一個金湯嘅。咁不如咧就喺度介紹下點解我哋會揀呢一個有馬溫泉啦。因為有馬溫泉咧，其實本身係日本3大名湯之一啦，亦係3大藥湯之一咯。即係佢嘅泉水有好多醫藥嘅功效。係啊，因為咧其實佢嘅鹽分咧係比起海水咧係高2倍嘅，同埋咧你見到咧。即使咧真係全裸都好咧，大家係睇唔到嘅，係見唔到我下面嘅，因為咧即係好多好似鐵鏽嘅顏色，所以叫做金湯啦。因為裏面有好高嘅鐵質含量啊，所以咧其實係對於肌肉酸痛啊，對皮膚咧係好好嘅。我啱啱咧真係咧好似咧飲咗少少，即係揩到個嘴啦，都真係好鹹㗎。其實呢個泉水，我聞落去有少少鐵鏽味咯，不過好輕微，好輕微嘅，我覺得係完全接受到嘅，真係唔難聞嘅一定。同埋我哋覺得呢個溫泉係比我哋平時之前喺日本浸開其他溫泉咧，個溫度好似冇咁熱咯。係，其實我有啲 surprise 嘅，我 expect 咧可能溫泉你見到出晒煙咧都會好熱辣辣啦，但係其實原來金湯同埋銀湯咧多數都係41至42度嘅啫，所以其實係好似平時沖涼嘅溫度。係啦，係好舒服嘅，即係唔會你浸好短時間就已經會好 wing 咯，即係其實可以浸15分鐘左右，其實你都會係一個好精神嘅狀態咯。同埋有馬溫泉係另外一個出名係叫做銀湯啦，呢個叫金湯嘛。銀湯就係透明色嘅，佢就係碳酸成分比較多嘅，所以呢度咧好多特產咧都係碳酸餅啊、碳酸物咧，就係銀水嗰啲碳酸。但係我哋今次應該試唔到啦，係嘛？試唔到，睇下聽朝起身有冇時間。我哋搭巴士之前，我哋 enjoy 煙出浴啦，希望唔會黃標啦。咁都黃標我都睇唔到。會啦。哦，點都2點都不露喎。我啱啱咧終於都浸完有馬溫泉嘅金湯啦，咁浸完之後咧，梗係要做翻護膚啦。咁咧其實而家神護士咧最低係-1度㗎，而家係得4度咋。我諗而家喺溫泉區呢度咧係會仲凍過市區添嘅。咁咁凍咁乾咧，其實我去親咁凍嘅地方旅行咧，我一定會帶油膏咧做膽嘅。咁我就同大家用我摯愛嘅 Mayonnaise from Blue Cocoon 啊。如果你哋有睇我 Q&A 嗰條片嘅話咧，就知道咧，如果喺我鋪頭咧只可以揀一樣護膚品嘅話咧，我第一個應該係會揀佢嘅，因為佢真係無敵㗎。我呢個咧其實喺大阪嗰幾日咧，我見到佢咁靚，我真係唔捨得開，而家開俾大家睇下。見唔見到全新嘅 Blue Cocoon 係幾靚啊？佢個藍色咧係好治愈，跟住咧有陣時真係上癮咧會係咁。就咁打開佢嚟聞咯，咁佢天然嘅藍艾菊精油啦，咁佢除咗咧可以幫我哋做消炎抗菌之餘咧，佢嘅香味咧仲可以做香薰治療咧，可以幫我哋鎮靜我哋嘅情緒嘅。加埋咧佢裏面有可可龍漿同埋有雲呢拿咧，除咗個甜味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幫我哋做滋潤同埋緊緻嘅。咁所以咧其實去到呢啲咁乾燥咁凍嘅地方咧，我一定要用膏嘅。咁我而家咧我就用我哋嘅七色花水噴濕塊面。
我知道咧有好多觀眾朋友咧係好驚用油膏類型嘅產品嘅，特別咧係喺香港呢啲咁立嘅地方。其實咧你只要用啱方法咧就 OK 㗎啦。咁我啱啱咧就將七色花水咧噴濕晒我全塊面，咁就係幫我哋做導入嘅。咁然之後我就要破壞呢個咁完美嘅 Blue Cocoon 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咁我咧就直接用手指撩就算啦。我咧好狼死嘅，我就用咁多多。大家咧可以用1粒米份量左右就 OK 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真係用咗佢成8年9年，所以咧我皮膚已經係瞬間會吸收晒嘅。好香喎！好，咁然之後咧，連面上面嘅水咧一齊按摩到佢完全吸收就得㗎啦。我中意咧按摩完之後咧係好似有個保護網咁樣咧罩住塊面㗎，因為咧無論天氣幾乾幾凍都好咧，我都唔使驚水分會流失。咁如果你真係錯手用太多嘅話咧，其實你好簡單，你再噴翻花水。再按開咧，佢就會變咗一個好似 lotion 咁樣嘅質地㗎啦。咁咧佢係100% 天然啦，冇任何添加防腐劑啊、凝固劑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佢預熱嘅話，佢係會變成一個精華油嘅。你想要佢變成精華嘅話咧，你就用多啲水，少啲膏，咁就 OK 㗎啦。Blue Cocoon 咧，其實係我最放心咧推薦俾大家用嘅，因為咁多年嚟咧，其實我不斷咧都收到 Beauty Store 嘅龍油咧，買完用完之後咧，其實都幫到佢哋敏感啊同埋濕疹肌膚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皮膚好易泛紅啦，好易過敏啦，或者真係有濕疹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客人咧係會幫小朋友咧直接當佢係藥膏咧，唔加水直接口敷佢咧，其實好快咧就會降紅啊、抗敏感嘅。咁大家咧如果係皮膚比較脆弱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嘅。早晨，而家係第二朝嘅8點半啦，我哋又落咗嚟餐廳度食早餐啦，真係啱先瞓醒就即刻衝落嚟食早餐啊！咁而家咧面前咧，其實啱啱瞓醒真係未必食到咁多嘢，但係咧好豐富，我就飲咗佢杯果汁咧，再慢慢嘆呢度嘅早餐先。果然咧，呢度咧無論係早餐定係夜晚黑咧，都係好有儀式感嘅。因為咧，師傅咧啱啱就推咗架車入嚟咧，即場煮蛋俾我哋食。呢個咧就係啱啱師傅即場整嘅玉子卷啊，超香！其實玉子卷真係好考究功夫，即係好似好簡單嘢咧，但係見佢要逐層逐層咁樣咧，一 fail 咗一層嘅話就冇噶咯。好好食啊，好滑啊！我哋啱啱食完早餐咧，而家就爭取時間咧浸多一轉，我哋先至 check out 嘅。哇！我想講咧，日頭係真係靚勁多，日頭係完全唔同感覺，同埋我真係見識到點解呢一度有馬溫泉最出名係叫金湯，因為咧。而家喺陽光底下照射咧，你會見到好多金屬啊，嗰啲鐵咧係真係閃閃發光，係好靚啊！其實咧，你可以好掃興咁樣講話，且嚟到見到啲水好似好濁，都係啡色啫，點會金湯啊？但係其實我就係最欣賞咧日本人呢一種美感同埋呢一種浪漫，我覺得真係好正。好啦，我浸多幾分鐘咧，我就要換衫 check out 啦。咁總體嚟講咧，呢一間酒店咧10分滿分咧，我係會俾9分嘅。咁樣1分扣喺邊度咧？實際價錢好貴啦，好貴啊，9000蚊2個人1晚啊。咁但係我覺得咧，人生嚟體驗一次呢一個1000年歷史嘅溫泉勝地咧，我覺得係值得嘅。之前咧我都有同朋友講開咧，其實有馬溫泉究竟值唔值得嚟俾咁貴去住1晚呢？定係即日來回都 OK 呢？我覺得如果你有 budget 有時間嘅話咧，係絕對值得嘅。咁朋友就話啊，覺得好似有馬溫泉附近個景咧唔係好靚啊，唔似譬如話北海道嗰啲溫泉咁靚咯。咁的而且確嘅，其實呢一個 area 咧好多建築啊，就變咗唔係咁多自然景色。咁但係咁啱呢一間酒店咧就喺正嗰個纜車隔離，咁所以其實對於景色嚟講咧，我覺得尋日上完去個山頂咧係另一番體驗咯，所以我覺得係值得嚟嘅，真係。希望你哋中意我哋今次呢條片嘅介紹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